其實我哋嘅感情係，我哋又冇話真係好分，即係話家姐細妹咁樣嘅，即係反而係都幾朋友㗎，即係我哋之間係乜嘢都會講，我又唔會因為我嘅身份而去刻意即係鬧佢多啲啊，管住啊，同埋真係管唔到嘅而家啲人。即係你點樣同佢講，其實都係冇用嘅，反而係要同佢熟咯，先會知道究竟佢發生咩事咯。佢講 Mona 啦，咁之前咧 Mona 都即係捲入咗啲花嗰啲事件啦。咁其實發生呢啲事嘅時候，咁你會點樣？因為佢始終都唔係其實唔係娛樂圈嘅嘛。咁你會唔會覺得其實影響到佢咧？因為即係當然咧，佢有個家姐同有個妹係喺呢一行，咁佢某程度上對佢自己嘅生活都有影響嘅。首先我會了解翻件事先啦，即係究竟件事係點樣發生啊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咁最後即係聽完佢講，其實我係相信佢唔會去做一啲過分嘅行為嘅。咁啦即係對方基於咩目的而去不停搞事咧？呢個就真係唔知啦，我哋。咁可以講嘅就係盡量勸佢少啲出去咯。